喂，今日唔講歷史，今日想講下一啲好低成本就可以做到嘅手作仔。冇錯，你見到嚿冷就係織冷衫啦。咁當然啦，織冷衫實在太大工程啦。我哋今日講織頸巾。咁你會話喂，而家其實周圍呢啲冷衫啊、頸巾都好平就有交易噶咯，做乜仲要玩織復織呢？其實我想講，織嘢個過程係好治愈嘅。而家都市人咁大壓力，其實都要揾啲地方去治愈一下自己。其實織嘢係真係一個好好治愈心靈，令到你放鬆嘅一個小玩意嚟嘅。咁織嘢呢就好低成本嘅啫，你只需要一嚿冷同埋一支織針就得噶啦。無論係呢一種兩支分開嘅針又好，或者中間連埋一齊嗰啲叫做蛇針都好，都得噶啦。咁通常呢嚿冷呢，你一掹咗個指套呢，你就見到佢個頭噶啦。但係我就唔會建議你咁樣去掹啲冷嘅，我建議你好似我而家咁樣喺個冷嘅裏面掹個頭出嚟，咁樣呢係可以防止呢你個冷喺你攞冷嘅時候呢碌嚟碌去碌嚟碌去嘅。咁啱啱開始掹嘅時候呢，梗係會好似頭先咁一柱嘢咁掹出嚟嘅。咁但係放心，你掹咗個頭之後呢，將嗰柱冷塞翻落個窿度呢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喺開針嘅時候呢，會建議你預留大約你想要嗰個頸巾嘅闊度嘅2至3倍嘅冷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用你嘅手指公同你嘅食指做一個 V 字，或者可以整把槍啦，你可以理解為係啦。咁然後呢，咁樣 hold 住個冷，跟住攞一支織針。然後將個織針咁樣撩起個冷嘅中間，用另外一隻手嘅手指公撳實。咁首先呢，會圈3個圈嘅，首先由你手指公嘅呢一個窿，跟住到食指個窿，跟住用翻手指公個窿跨翻過去，咁就開咗2針噶啦。跟住就不停重複呢個步驟，就係手指公、食指，再用手指公個窿跨翻過去，不停重複呢一個動作。直至到呢，你覺得個闊度係足夠為止，就可以收手噶啦。當你開針已經開到你想要嘅闊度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織啦。咁記住啦，如果你想條頸巾出嚟呢，嗰2條邊呢係直靚嘅話呢，第一針一定係唔直嘅，就咁穿過就得啦。咁然後第2針呢，你就會見到好似呢個咁樣啦，篤落去有冷嗰邊嗰個窿嗰度。呢個原來好難解釋嘅。咁然後呢，就攞條冷圈一圈翻個支針，咁就撩翻條冷出嚟。咁不停重複呢個動作呢，就係織緊噶啦，已經係啦。咁大家可以放慢呢條片去睇清楚啲。呢個就唔難嘅，只不過好難講俾你哋知咁解啫。好，咁然後又係啦，不停重複呢一個動作啦，直到織到去你想要嘅長度，我哋就可以收針噶啦。咁記住都係啦。每一行嘅第一針，我哋都係唔織嘅，咁樣呢，出嚟嗰條邊呢，先至係直不甩最靚嘅。好啦，去到你滿意嘅程度嘅時候呢，咁你就可以收針咯。收針呢，都係好簡單嘅，當然啦。我呢個版本呢，好坦白，唔係最專業嘅。最專業嘅呢，有一個好複雜嘅版本，我都未有時間去理解。咁我哋又係啦，第一針唔織啦，織咗第2針，然後攞翻第一針跨過去第2針嗰度，咁就收咗1針噶啦。咁一樣都係啦，一樣不停重複呢一個動作，咁你就係收緊針噶啦。
咁喺織嘢嘅過程呢，係真係好放鬆到自己，同埋因為只係不停重複同一個動作嘅啫嘛，所以你哋係好得到放空嘅，你會發覺你個腦。好，即將被過你冚啊，唔好凍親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講下呢點樣織一啲簡單嘅花紋圖案啦。